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六夜晚9點鐘喺 YouTube 同埋各大嘅 Podcast 平台啊，即係例如呢個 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都會揾到我哋嘅狗吹。我哋係節目主持人啊，我係嚴 J 啊。我係得 J，我係謙 J。係啦，Hello。咁我哋今日講咩咧？今日咧我哋係講下我哋網絡上一啲熱話，其實都唔係熱話嚟嘅。有陣時咧，網絡有啲圖啦，會入邊會寫一啲句子啊，會描述話可能六種咩嘅人，咩十類乜嘅人咁樣。今日我想講咧奴性呢一樣嘢，奴性啊，唔知大家對於奴性呢個字係咩，有冇咩概念咧？奴係講緊翻工啊，即係咧如果你有啲人咁啊，姓奴，有啲人翻工，你講緊嗰個男士啊，姓盧我知，姓貴姓啊？我係盧先生，阿盧生啊，阿盧生，你你貴姓啊？成條頻道黃標咗，係咯，有啲人姓盧啊。係啦，講緊奴性重啫，係啦。咁咧喺奴性重，我哋今日講喺工作上嘅奴性重咁樣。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可能大家都打緊工啦。唔知大家喺打工嘅時候會唔會覺得自己都係一個奴，或者見到身邊人啊，你咁有奴性咧？佢哋有啲咩特徵咧？咁今日我哋打工應該多數都唔覺㗎自己。你啊，咁我今日同大家做個 checklist。好嚟啊！咁話說我咧喺網上面咧就收到幅圖啦，係就係講咧老細打 send 工俾你仔奴性，老細聲俾你，請你跟以下6幅圖做。即係我唔夠心啊，係啊，我做晒都好難做。 perfect 啦，做晒。希望你繼續啊，唔好意思啊，等緊你 create 一個應該係 create 我都好喎，佢一個都好。等6大特徵啊，咁我睇下你哋兩個有冇啦。好啊，我自己就係0嘅。問下逐個問。係啦，嗱，第一個嗱，如果你有就舉手啦，我係0啊，有就舉手。信息基本秒讀秒回，唔准諗，即刻答。係咪中咗是哪一樣都算啦？秒讀總之你都會咁樣嘅。OK，好，你唔會㗎？唔會，唔係，我覺得係睇情況。唔係，我哋陣間再討論算唔算奴性太重，但係你嘅情況有冇遇到呢個先？就啱啱呢段已經呢段會 cap 去俾老細睇。係。咁啊，第二個嚟整微笑，成日掛住做嘢，唔記得食飯。唔會 sorry。 OK，你係諗緊定唔會啊？諗緊，諗緊啦，好啊。我舉咗先。又舉。放工後仲會諗或者做公司嘅嘢。會，我會。舉手啊！你已經一半喎先，而家3-1。只要有一個唔係，我都唔算。OK，準時收工會內疚。唔會。唔會，非常好。唔翻工會唔知做乜好。唔會。最近冇乜 game 打，因為我介紹啲 game 咩啊？我開始冇乜，不過死啦！有啲覺得可能奴性關係，開始唔係好想打機。點解你覺得唔翻工就係揼打？點做第3樣嘢嘅咩？係咯，好多嘢可以做嘅喎。瞓覺算唔算冇嘢做？唔算，瞓覺都係。咁我收翻我個舉手。OK，收翻。病咗都要堅持翻工。係呢個你唔覺得我就唔係啊？我都係有解釋，因為我唔覺得嗰啲係病。因為斷咗隻手唔係病，咪咯，係病，所以佢先請。嘔血唔係病啊！咁我唔覺得係病。傷風病係咩啊？發燒發燒唔係病，no，發燒唔係。傷傷風感冒都唔係咳都唔病，係病。咳都唔係病。咩病係咩啊？死！我揈住隻手啊，之後都翻工。冇拉貨啫。冇啊，冇啊！好，就係呢6個。好啦，咁咧，我中咗幾多個啊？你中咗3個。你得2個喎，你得2可個。以咁講啦，兩你得個兩個咩勞啊，咩病咗。你係零我係0。係啊。好，咁咧，咁我哋今日咧就嘗試做2樣嘢啦。第一個咧，我哋揀一個出嚟討論下先。究竟即係我哋投票啦，揀一個，就係呢個我哋都同意咧，就係如果有呢個咧，就係奴性太深嘅嘢嚟嘅。係啦。咁我哋亦都揀一個啦，就係唔算奴性太深嘅，即係唔一定要有咁嘅情況就要話人奴性太重咯。因為好多時候喺我哋覺得網絡世界見到咧，話人奴性重啊，或者我哋現實講都好啦，好似都有少少貶義。好似喺度話緊一個人唔好啊，話嗰個人做錯啊嗰啲咁樣。係啦，咁我哋今日就嘗試就好似兩邊講下啦，係啦，邊啲我哋覺得都係奴性重啦，另一邊就揀一個出嚟就係覺得啊，就算有啲情況，可能都未必係嘅。係，好唔好？係。好，咁啊，我哋投票咯喎。記唔記得頭先嗰6個啊？記得。你講多次。我講一次。信息基本秒讀秒回。成日掛住做嘢唔記得食飯。放工後仲會諗或者做公司嘅嘢。準時收工會內疚。
唔翻工會唔知做乜好，最後病咗都要堅持翻工。我揀先，係我揀第一，我揀邊一個係最明顯嘅奴性重嘅形容咧？係就係對呢個信息秒讀秒回啊！秒讀我揀呢個，好，係啊，有冇少少演繹？演繹咧就係佢解釋過咯，咁就。少少啦。我覺得即係已經係一個習慣條件式反射。哦，咁呢個條件式反射係一個長期累月嘅奴性，有奴性先會發展到咁樣。即係隻狗聽到啷啷聲㗎啦。你講得啱啦，哦，所以呢個咧係個必上嚟。係啦，所以呢個唔係話一時半刻發生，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奴就係一個長久嘅。即係訓練出嚟，你相信呢樣嘢。係啊，嗯係啦，我補充兩個。 ，OK，多謝。好，下一位。你講先，我因為我突然間諗緊2揀1緊喺個心又中。2揀1。係啊，好，我都係會揀呢個準時收工會內疚。演繹少少啊，好簡單嘅啫。我覺得內疚呢個感覺咧，你自己冇辦法製造到出嚟嘅。即係唔係即係我喺翻工呢件事上面啊，即係準時收工呢件事上面，你好難自己製造到內疚㗎。你好難明明唔內疚，然後說服自己到內疚嘅。係一個你有少少不由自主地，無論係因為自己內在定外在環境因素影響都好咧，而出現嘅感覺嚟。咁所以我覺得唔係你自己揀去內疚咯，而係你係被影響到嘅咯。即係唔似頭先講，反而信息秒讀秒回，我覺得有機會係都係同奴性重有關，但係某程度上都係一個 choice 嚟嘅。你可以揀讀，但係你可以揀唔回嘅。係啦。咁但係內疚，我覺得係冇得揀嘅。但係你可以內疚，但係你照放工㗎。你都可以唔內疚，但係你唔放工㗎。唔係啱啊，所以個重點唔係放唔放工，唔係準唔準時，而係你會內疚。因為首先我覺得要問一樣嘢，就係點解一個人翻工要內疚，或點解有人放工要內疚？係啊。而呢樣嘢，我覺得對於一個人嚟講係唔健康嘅，呢個諗法係。係啦。即係無論佢做晒啲嘢未都好啦，係啦，係咪有嘢未做晒都好啦？其實某程度上，你到夠鐘放工咧，你係權利嚟嘅，係啦。咁所以若果我覺得即係人去到一個位置，你準時收工，然後你覺得內疚咧，我會覺得有少少可惜咯。好，即係如果你話你未做晒啲嘢，然後你留低做嘅，咁我覺得都辛苦啦，係咪？係啦，但係有時有啲工作真係太多嘢做㗎嘛，可以係咪？你冇得，即係你唔係真係想自己做嘢慢啊嘛。但係你咁樣，無論就算可能你遲走，你都會內疚㗎啲人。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內疚呢個感覺咧，係一個有少少深層次嘅嘢。咁我會揀呢個。係再講。我都係揀。如果聽完 Tim J 講。因為我而家我本來係喺準時放工會內疚呢個同埋病咗都要翻工嘅2揀1嘅。我最後尾我都係揀準時收工內疚呢一個點咯。係，因為我都認同一樣嘢就係本身一件啱嘅事，點解會令到覺得自己係件錯嘅事？係，因為我一路都有個好得意嘅疑惑咧，就係。佢哋都即係公司都會要求我哋準時翻工，係咁，然後我哋遲到，我哋又內疚，係咁點解調翻轉？我哋準時放工，有內疚。調翻轉就係，如果遲放工咁究竟公司會唔會內疚咧？啱，即係你明唔明我嘅意思啊？我翻工應該要準時嘅，但係我遲到，所以我內疚。咁我放工應該要準時㗎。咁如果我遲俾我放工，咁公司係咪應該要內疚咧？咁如果你都冇嘅時候，咁即係我做啱又係我唔好，做錯又係我唔好，咁但係你仍然都覺得呢件事係冇問題咧，咁呢個就奴性太重咯。係啊，我覺得係。係啊，係。即係明明嗰件事你係做啱咗，你都覺得自己係錯，呢個先至係問題。冇錯，冇錯。係啊，因為準時做工其實真係冇問題嘅，等於同一個道理，我哋都唔會去話人哋準時翻工係有問題呢樣道理啫。係啊，咁所以呢個係個奇怪嘅位，所以我投票傾向揀呢個多啲。係啊，明白。我諗緊嗰個係咪即係咧？你個內疚係嚟自因為個環境俾到啲壓力你，所以你先產生嗰個內疚啊嘛。即係例如我早走咗，唔係準時走，
咁我拎個袋行出門口嘅時候，咁我內疚走出嚟個原因係乜嘢咧？係咪因為你見到身邊人，或者你感受到個 norm 啊？個 norm 就係同大家講，其實唔可以準時走嘅喎。雖然我 official 話七點咁，但係你7點鐘走咧，你係感受到原來個 norm 就係咁樣。係咪呢種令到你？不如我分享一下，因為我真係經歷過有份工係唔係準時走會落到咁簡單啊。係嗰個公司嘅文化，大家係鬥遲走啊。即係大家嗰個文化就係覺得，總之個 office 入邊最遲走嗰個人就係等於公司最勤力啦。咁點解我會證實到呢一個諗法係正確？係因為 outcome 我由入職做到我頂唔順我離職，最後尾我離職之後，嗰個經常留喺度做到最遲嗰個同事，佢係升職嘅。佢係最終贏家。係啦，可唔可以咁講？其實你呢個經驗其實唔係勞性影響咯。而係佢哋真係有個錯誤嘅文化同比賽嘅，係個 norm 性嘅。即係但係你呢個點解我會攞勞性影響一樣嘢？就係其實佢又喺呢個 norm， 你唔一定要跟呢個 norm 噶嘛。其實我即係我應該咁講，佢可能某程度上一個 office 入邊我當10個同事，有3個同事都係想爭呢個位，佢哋3個自己前鋒咪得咯。另外嗰7個其實唔使㗎，但係我哋呢7個就係因為呢個咁樣嘅情況，我哋都唔敢準時放工啊！我哋係直情唔敢啊！覺得我只要準時走，我都唔可以用準時走啊！直情恐怖到嗰個地方係6點放工，我6點半走都覺得自己有問題，或者我都唔係覺得係聽日翻嚟會真係會話你有問題。係個上司會同你講，琴日你6點半走咗啊！第一個問題係問呢個，第二個問題就係問你啲嘢做晒啦咩？就算做晒都好啦，啲同事喺度，你走咗，你覺唔覺得自己咁樣係會好影響士氣？佢真係咁同我講㗎。你明唔明？我6點半喎。所以老細講，佢已經重新定義咗所謂嘅放工時間咯，就唔係6點鐘咯。佢同你講就係6點半。但係呢個當然我好強調呢個，我一定唔會咁做，因為我有經歷啦。第二嘅樣嘢係可能我自己角度係調翻轉。我自己個調翻轉嘅係乜嘢咧？會要喺個公司留到咁晏嘅，即係得2個結果嘅啫。一就係啲老細唔掂。唔掂係咩唔掂啊？你唔識安排嘢俾人做，令到有同事唔做緊啲唔係佢能力範圍以內嘅嘢，搞到佢喺正常翻工時間入邊做唔完。第二就係嗰個同事好唔掂。正常你應該要做到嘅嘢，你喺個時間做唔掂。如果唔係，根本就唔應該係唔會有一個，即係除非一啲好突發，或者大家預定咗嗰個樣嘢真係要事先要 OT， 就當準備打風啦，係啦，打風啦，係啦，咁我先至。如果唔係，我係諗唔到一個原因，點解我要放工仲要留喺度啊？我諗唔到嘅。呢個咧關乎到，不過我唔知你哋睇下你哋有冇嘢補充先，因為我要講另一個，我想借另一個點嚟講呢件事啊。係，唔好意思啊，你哋睇下你哋有冇補充先。我覺得都係嘅，我覺得都可能好常見添啊！喺我唔知其他地方啊，但我諗喺香港係呢個係嘅。我驚咁講，我聽日就所以，但係我覺得其實咧牽涉到咧，就係究竟大家點睇自己嗰個 position 咯？因為我覺得咧，如果你話係一啲小店啊，或者你自己做生意，個鋪頭係你自己生意你自己，咁你會咁樣我都明嘅，因為真係你直接投放資源落去噶嘛，係咪？但係其實香港其實好多地方都係一啲叫做中型或者叫做大型嘅企業啦，其實個工作，即係嘅背後嘅嘢其實唔屬於個員工，但係我哋都好容易見到就係啲員工會受到呢個所謂勞性呢樣嘢啦，影響到。因為點解我會講呢樣咧？我要分享一個經歷咧，係我做過2份工，我咁樣比較啊。2份工嘅結果啊，我咁樣講，我做過2份工，2份工嘅結果我都係經歷係6點鐘放工，然後我最後尾係8點先走嘅。OK， 2份工都係咁樣。但係有一份咧，我係頭先好似你咁講，我係好唔開心。另一份咧，我係特登，我係放工我都唔想走啊。
所以咧，點解我話我要諗落去？其中一點就係、究竟放工之後繼續做嘢呢一個點，點解我會覺得佢唔係一個奴性咧？因為有時可能嗰啲嘢已經超越咗，你當佢已經超越咗工作啊！即係我自己會覺得㗎。我喺份工，我喺做嘢嘅過程，喺嗰件事度，我真係揾到樂趣。同事之間做嘢嗰種合作，嗰種大家有同一個 idea，然後想將嗰件事做好嘅衝擊，已經遠超於究竟呢份係咪一份工作？咁係啦，咁所以我點解有個咁明顯一個反差一個位係我點解唔喺呢兩個點度糾結咧？就係、我好清楚放工繼續做嘢可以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唔關勞力嘅事。如果有人或者在座聽緊嘅觀眾，你放咗工每日，你都揾到有班同事係繼續去傾你嘅工作，而且你好享受咧。我會答你，我唔會用勞性嚟形容你，我會恭喜你，你可能已經揾到一份你好覺得好啱你嘅工作咯。因為你真係好享受嗰個過程。都係㗎，你有冇試過放工同你啲同事去 happy hour 啊？即係唔一定 happy hour，可能放工一齊去再做一啲去玩，或者留喺中山好，留喺玩打邊爐，攞啲波巾出嚟玩，攞間房開晒冷氣，即係玩嗰啲。玩係其中一樣啦，但係可能亦都有啲時間係升華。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我要分享一個故事係我要分享一個故事嘅。嗰陣時我還年輕嘅時候，我做過一份工。嗰個工咧係一個基督教團體嘅地方嚟嘅。咁你知基督教團體有一樣嘢就係佢唔中意講嘅，就係呢個世界上係唔會有鬼噶嘛。萬聖節我哋想搞鬼屋。個中心上面嘅指引係唔得，因為你咁樣就叫做鼓吹有鬼一樣嘢。OK， 拜第二個神咁樣。係啦，但係我哋好想搞，最後尾個老細同我哋講話，我用我嘅性命擔保俾你哋搞。但係你哋一定要搞得好好睇。然後我哋一班同事係諗點樣去 decorate，諗點樣個 process 點做。係，我可以形容為我翻到屋企沖緊涼，我都喺度諗緊點樣玩會開心啲，即係點樣搞會開心啲。然後第二日翻到去傾，大家冰箱揼個橋出嚟嘅時候，我好記得嗰一下就係我講俾佢聽，諗咗條橋，佢話喂正喎，你點諗㗎？我唔知，我沖涼諗㗎。跟住佢係第一個反應係話，我琴日沖涼都有諗緊啊咁樣。即係呢啲位咧就都一樣係放工做緊嘢㗎，但係好享受㗎。所以我同你哋調翻轉咯，我咪話我唔會放工諗公司嘢嘅。咁咧，所以其實我個過程係咧，你好難控制到自己冇呢個諗法出現。佢都會彈出嚟，但我第一個意識就係會叫自己唔好諗啦。咁樣咯。咁所以我諗係我同你嗰個分別。就係好展現到就係有時候工作上面俾緊啲乜嘢嚟嘅。你點樣睇自己翻工上面嗰個即係個角色啦，或者做緊嘢嗰個性質啊，係咪一啲你好享受嘅嘢？我好彩咯，嗰份工都係㗎。你諗你做即係我諗大家都翻工會諗起翻工，即係 off duty 嘅時候諗起翻工嘅嘢咧。我諗可能 Team J 做嘅嘢唔會有咁多 rewarding 嘅感覺，可能一諗起都係啲煩嘅嘢啊。哎呀佢可能又會打攪我啦咁樣。但係你嗰隻係諗完好開心，我諗的確係個原因係有啲唔同嘅，係咯。咁但係都值得大家又可以諗下自己，如果你嘅工作入邊其實你放工都會願意去諗嘅嗰啲位係乜嘢咧？咁可能呢份工如果你揾到咧，其實可能呢份工都幾啱你做，或者令你開心係。我哋都即係我諗大家都想尋求呢種感覺嘅，即係唔係除咗賺錢之外翻工係啦，都係想尋求呢種即係我哋叫成功感、優越感，唔係嗰個即係成功感啦，一啲咁嘅感覺咁樣。係咯。咁如果真係有人放工會內疚，咁點搞好咧？佢內疚啲咩先？即係內疚即係內疚就係覺得自己做錯啊嘛，咁你先會覺得我提早離，我覺得準時離開係。你問我咧，我覺得咧，我講乜都冇用。即係如果你話係咩，我咩情況下邊佢會明咧？我覺得當有一樣嘢係因為佢放工遲咗，然後因為應該咁講，
當有一日佢因為怕內疚，然後放工遲咗，但係令佢失去更重要嘅嘢嘅時候，佢就會明咯。咁咪好可惜咯。但係冇辦法啊！但係我覺得真係冇辦法，即係你內疚呢樣嘢，即係正如我所講，正如你頭先都有咁講，當你一發現你自己係內疚嘅時候，呢個已經唔係你控制到嘅嘢，你控制唔到嘅嘢，你根本唔會有辦法令到自己唔內疚。會唔會有少少嘢可以做下？新公司執笠咯，愛上你嘅工作，咁啊，跌咗落去。佢啲做路色咯，佢呢啲係咧，中路色嗰啲人已經懵啦，佢仲攞住啲毒品咧對咧咁樣，只要你愛上呢啲係啊就得㗎啦。係啊即係 if you 唔係嗱唔能夠戰勝佢，咁你就 join 佢啦。係啊，你呢個係咁樣咯。但係你話係咪我自己就係覺得佢係應該要失去咗一樣嘢，比佢個返工更加重要。先至會明白到嗰個嘢咯。但係你問我咧，我覺得呢個咧並唔係，我覺得唔係最奴性嘅嘢。即係呢六個，呢六個都冇一個，我自己覺得有一個咧，哇，係咩咧？呢個係真事嚟㗎，係你自己，係唔係我自己。顯示到自己嘅奴性嘅。係有一個地方一個場景，我係要同啲年輕人分享一啲心得咁樣。係咁心得嘅時候，準備咗一啲分享心得嘅內容。嗯。咁個內容唔係我準備嘅，但係我喺呢個內容度見到有一個一個分享，令到我覺得呢啲絕對係奴性中嘅奴性。係啊，所以我係有超越6個，我覺得有一個以上係咁樣嘅。係咩啊？我講你哋有冇？我問下你哋有冇先？我都有嘅，你都有嘅，你有冇先？我好超越嗰6個以上。呢個我係同你哋一齊經歷，你都有一件事嘅。係我同你哋一齊。你有冇6個以上？你覺得有嘅，我覺得呢6個有嘅。我唔知係咪呢6個以上，但係如果你問我要自己好明顯係諗一個經驗咧，我就會覺得呢個公司係奴役緊。好，我講先。不如我講先，可能冇你個咁震撼啊。好，未必嘅。你講。因為咧，如果你記得若干年前，我哋曾經去過九龍塘嗰度咧，聽過一個會，係好多人一齊去參加㗎。你記唔記得啊？九龍塘？係啊，有間大學嘅咧。我喺嗰個 hall 度。係浸會啊。係啊。OK。係啊，跟住咧，夜晚嚟嘅。都講得嘅。夜晚嚟嘅。即係冇學校嘅。我好記得㗎，就係咧有個人咧都幾位高權重啦。佢個台，我本來瞓緊覺㗎，我聽到即刻醒咗啊！你瞓緊覺？我瞓緊覺㗎。係啊。即係你喺嗰個，你竟然喺嗰個會度瞓着咗。坐上邊定係坐下？我哋應該上邊啦，我哋上邊嘅。因為分2層嘅嗰度。你坐下邊㗎？唔係，攞獎先。攞獎嘅下邊㗎。我哋邊度有？我唔係門口好好啦，我喺上邊有得坐。你吸完光你坐落去。係啊。我門口啊。咁跟住之後咧，有個好即係貴高權重嘅人啦，佢講咗句，我即刻醒咗嘛。佢係攞咪講。攞咪，佢喺台上面講㗎嘛，同大家講㗎嘛。點解佢會有得再攞支咪嘅？唔係你諗嗰個話再高。哦，唔好意思。真係真係高權重男性嚟嘅。女性嚟嘅。咁跟住之後咧，好耐喎。好耐㗎啦。跟住之後咧，咁我都走咗好耐啦。係。咁跟住咧，佢講咗呢句，我即刻醒咗，然後哇咁樣嗰啲講咗聲。佢講咗咩啊？講啲咩咧？就話我哋唔係當大家係伙計，係當大家伙伴。我好記得呢句説話㗎，我一聽到就知道你就係當我哋伙計。Yes。點解咧？當你伙伴邊使講出口㗎？我感受到㗎啦。你仲要即係呢度冇屎啊！你放心踩啦咁樣嗰種啊，你明唔明？屎你冇啊？係咯，即係因為你嘅，我唔係講你係垃圾，你全部都係垃圾。嗰個係真係砸死咗，真係我聽得好清楚啊！呢句記到而家。哇！我哋即係我聽到呢句我就會覺得，呢個地方都係當人係想訓練大家嘅奴性。即係個係我感覺咯。可能有啲人好感動嘅咧。我知道一個拍緊手。我知有一個一定係拍晒咁樣咧，唱緊國歌咁樣係啊。冇錯。
你覺得你嗰個會唔會俾佢一個震撼啊？我嗰個好簡單嘅啫喎，純粹一啲畫面令到我諗起呢個就好奴性。係咪我哋都喺度嗰個？唔係啊，唔係係偶然我翻工嘅發生嘅一啲事咁樣咯。係好快講啦，咁即係有少少似收到呢個 call，然後要即刻覆咁樣嗰啲嚟嘅。咁咧個畫面好簡單嘅啫，就係我每日咧要搭 lift 去翻工喎。咁咧，但係咧每朝咧每朝朝頭早我知道啊，就要撳某一個樓層去某個地方先嘅。咁但係咧屋企嚟嘅。唔係啊，翻工嘅地方係啦，咁我有幾層啦，咁啊，但係如果我首先翻工，我當我翻工要簽棟嘅，咁我就要撳一樓度，係。咁我每次咧就咁我每次去咗一樓先，係啦，跟住之後就上2樓做嘢啦咁樣，咁但係咧有陣時咧唔小心就食完 lunch 翻嚟嘅時候都唔小心撳咗一樓喎，跟住就喺度同事講，奴性重，覺得自己好似俾人訓練到去做一啲嘢。我個同事咁樣講你。我都咁樣同自己講啊，即係又撳到一樓添，即係有時好似頭先講我覺得係被訓練出嚟嗰種奴嘅感覺係啊，因為可能就係個世界想你做啲咩，然後佢用咗啲設備、有啲設施、用一啲方法，令到你習慣嗰件事，你係唔覺得你俾人改變咗或者馴化咗，嗰種先叫奴啊嘛。奴係即係你任勞任怨，你唔知我搞緊你，但係你又好開心咁俾人嗰種感覺啊嘛，係咪？所以我就覺得俾人訓練呢樣嘢就好緊要啦。即係所以係頭先我咁，我覺得你哋嗰啲小兒科啊，係咪？係因為你哋嗰啲都只不過係自己嘅感受，然後做咗呢樣嘢出嚟，被訓練成為覺得自己係呢種感受要做出嚟。我個經歷係要話俾全世界聽，你哋應該要咁樣做。係啊，嗰個係。呢個都係㗎喎。唔係，佢嗰個係講俾你聽，我當你哋係咩啫？我希望你成。係啊，佢都係講，係啊，佢都係講緊佢自己嘅諗法啊嘛。係。你嗰個就係你自己嘅奴性，你自己又唔覺意撳咗，我又被訓練成咁啊嘛。我嗰個係佢已經唔覺得自己係奴性，佢仲要將呢個角度話俾全世界聽，你應該要咁樣。件事係有少少時間要講嘅。我嗰日分享嗰個咧係即係分享一個大家去處理工作嘅時候去排呢個係工作嘅生活度點樣排個先後次序，重要同唔重要。咁咧，我諗大家如果應該有聽過咧，就係將你要做嘅嘢分成4格。有個名㗎呢個，唔知咩？係啦，咁啲分成啲4格係啲乜嘢咧？就係有4個 column 啦。第一個咧係一定要優先處理嘅就係呢樣嘢係緊急同埋重要嘅。OK。第二個要處理嘅咧係緊急但係唔重要嘅。係。第三個要處理嘅就係唔緊急但係重要嘅嘢。係。最後要處理嘅就係唔緊急又唔重要嘅嘢。係。OK。咁我哋要分享俾年輕人聽，我哋要講啲例子啦。咁喺嗰個 PowerPoint 度咧。就我開頭都冇嘢嘅，我都係奴性太重。我照講俾年輕人聽，然後個年輕人舉手，佢就問咗我：阿 Sir 有個問題想問，你喺嗰個緊急但係唔重要嗰度咧，就寫咗隔離屋火燭。咁佢話：我明嘅，因為間屋唔係你嘅。咁但係雖然嗰樣嘢對你嚟講唔重要，但係因為性命有關，我哋都緊急要即刻處理。不過有一樣我唔明嘅，就喺緊急同埋重要嗰度咧，就係有一個叫做老闆召見你。係緊急係咩啊？緊急同埋重要。緊急同即係最擺喺第一個咯。係啦，就係有一句嘢叫做老闆召見你。你就要去俾老闆，你要見老闆。咁佢就問：咁如果有個情況，你隔離屋火燭，然後老闆又召見你，咁你會見而家咁嘅情況係咪應該見老闆，然後唔理個火燭咧？咁我望住個年青人，我答佢喺呢個表上面。咪啦，喂，你講先，我轉頭。然後我就喺度諗，奴性去到一個極致係乜嘢？就係佢可以真係佢真係我唔理佢係咪真係咁做，但係佢嘅諗法，而且佢想將呢個諗法去分享俾人哋聽嘅嗰個諗法係呢個世界上係冇嘢重要過返工，同埋冇嘢重要過你老闆嘅。咁佢會唔會其實佢個例子用得唔係幾好咧？即係佢將兩個 situation 嘅嘢擺落同一個 chart 度做分析喎。你唔會咁擺㗎，或者你根本唔應該
你唔應該咁擺㗎。咁如果譬如好似你咁啊，你如果俾你重新擺個位啊，你會將呢個嘢擺邊個位？重要但係唔緊急咯。重要但係唔緊。係啊，咁但係嗰個老闆召見你係想同你講收到 call 話你屋企火燭，咁你唔應該 call 我啦，你應該報警啦。佢要我聽我講書啦，緊急而且唔重要嘅就係要報警，唔係揾我啊嘛。你明唔明啊？我覺得老闆有幾緊要嘅嘢同我講都好啦，都係重要嘅，唔緊急，因為工作我唔做唔會死人嘅。係喺我嘅角度，所有緊急嘅嘢同一樣嘢一定有關係嘅，就係同性命有關。但係佢將呢樣嘢擺喺又緊急又重要，佢覺得冇份工會死啊！你明唔明啊？見個老闆遲啲，佢真係會生命危險㗎。我諗呢個就係咧，去到個位就係咧，佢哋會覺得老闆嘅時間係貴過下屬嘅時間。呢個就係個問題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奴性嘅極致係，你頭先講個內疚，你都起碼知道呢件事你係唔開心，因為你有嗰個衝突啊，你內心自己有糾結，你先會有內疚同埋唔開心㗎嘛。你想做呢樣嘢，但係你知道做咗嗰樣嘢係唔啱，所以你就會有內疚嘅感覺啊嘛。咁你起碼都有想做呢樣嘢啊。我覺得呢個極致係佢唔覺得有問題，仲要話俾人哋聽你應該要咁做喎。但係咧呢件事有啲複雜㗎，因為去到呢個位咧，其實佢活出咗佢嘅人生意義，佢做咗佢相信嘅嘢，我覺得佢開心。但係我哋調翻轉頭先講嗰個人會內疚，係佢做咗一啲佢都覺得同佢個價值唔同嘅嘢啊嘛。只不過佢係有一個咁樣嘅差異，恕我不能認同。即係如果你呢個咁樣嘅講法係，我嘅人生意義係隔屋俾火燒死，然後我去見到老實，我覺得人生要意義嘅話，我只能夠講一句，我好唔認同。唔係我認同我，而係當事人啊。係佢覺得個價。咁佢咪奴性咯？係，但係佢覺得，即係我諗呢個就係嗰個位啊。呢個係就係嗰個內化。係啊，佢奴性到極致啊！我會答嘅就係奴性到極致。唔係呢個就係咧。你可以話係旁人睇佢，就係奴性到極致咯。但係可能喺當事人角度就係我諗呢個都係一個係我哋講奴性去到再下一步啦，即係太出眾啦。去到下一步，佢已經冇咗自己個部分咯，就係俾一啲嘢 occupy 晒佢全部咯。所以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嘅例子，即係去講呢件事。咁當然加上千絲萬縷佢。即係大家一齊工作嘅時候，佢嘅表現都證明咗呢樣嘢。好貫徹嘅。係啊，佢好貫徹呢一樣嘢。即係標煙啊。係啊。標煙咗嗰個信念。所以我調翻轉講嘅就係，我而家都好，我直日又要講翻你嗰句，我都真係幾擔心佢收尾嗰幾年。唔使擔心啊。所以嗰個位，我覺得係你有冇嗰個彈性，就係你覺得你自己要咁啫，但係你唔可以強迫個世界。都要咁跟，所以我咪話，當佢去到呢個佢要強迫嘅世界都係咁樣嘅時候，哇！佢即係完全係嗰種入魔嗰種咁嘅感覺。係，即係我覺得你可以示範俾大家睇嘅，你可以展示俾大家睇。但係當你覺得其他人跟你咁樣先係啱咧，先係唯一嘅答案咧，咁我覺得就真係。你有冇試過俾佢攔住你放工啊？冇。我唔問佢啊，佢永遠都冇有冇試過攔住我放工咧？總有試過嘅。我試過，佢總有試過。佢追出門口叫我翻嚟啊！我冇咁誇張嘅，我冇咁誇張。都話你唔做，都話你唔同㗎啦。我特登帶住個 AirPod 咧，聽唔到，跟住之後，但係你都聽到，衝出佢拍我啊！我以為聲音穿過你個 AirPod。最新嘅就係我第一日翻工，嗰陣時我哋係放5點半定6點啊？好似5點。5點，好似係。5點超過15啊嘛。係啦，佢4點8、9個字左右啦，問我可唔可以同我傾一陣，跟住之後咁都好啊，咁你真係未放工㗎嘛？跟住佢係同我唔係翻咗一個禮拜工，唔係第一日翻咗一個禮拜工，佢同我 review 呢個星期翻工嘅。OK 啊，都合理。7點係時間問題啫。7點，跟住之後點知7點下一步係咩啊？你係咪學到好多嘢？唔係，我係要同佢一齊放工。跟住繼續傾咯。係，跟住繼續傾，搭車繼續傾咯。係。如果唔係啊，8點未走得啊。佢就諗啊，搭車都可以一齊講喎，搭車講啦。係啦。阿 Sir 你答咩啊？我答呢個方法。一齊。
所以我覺得呢個奴性咧，嗰個位第一就係嗰件事，你第一你係咪標籤或者你認唔認同先？頭先有講過咧，就係話啊，如果當你認同你 enjoy 嘅話，其實咧某程度上，頭先你講話你夜晚沖緊涼都會諗起咧，有少少似你嘅前老細，佢日日喺度操控緊大家，可能都係得到同一種嘅愉悅同開心嘅感覺嘅喎，係啊。咁可唔可以咁講咧？我覺得係可以嘅，係咯，我覺得係可以，都係得到佢嗰種。但係我覺得有一個好根本嘅，但係佢係影唔影響到人？係啦，係呢個係嘅呢個點咯。係啦，即係我覺得有一個好根本嘅不一樣咧。我覺得呢件事對在我個人而言咧，一定係要有多過一個，即係多過自己同時有感應咁樣，先至係嗰種覺得個地方好㗎。你齋自己嘅話咧，獨裁咯，就係奴性嚟㗎，我覺得。甚至乎係超越埋奴性咯，即係仲有其他。因為好簡單嘅，如果你即係我自己會嗱，我嘅睇法啫，真係我純我個人睇法。如果我有一日我發現我翻工好開心，好 enjoy，我放工又唔放工，跟住我嗰啲嘢翻到屋企又係咁做，但係我發現周圍嗰啲人個個都喺度埋怨，或者周圍嗰啲人個個都準時放工嘅話，我覺得要嘅係真係我喎。你明唔明啊？其實係㗎，因為嗰個地方其實。呢啲享呢啲開心啲快樂，其實係真係嗰個地方俾我定係乜嘢咧？但係調翻轉，如果嗰個地方好似嚴 Sir 咁講，大家做嘢做到6點放工，6點鐘大家唔翻屋企，然後大家嗰啲人開包薯片仲喺度吹水，咁真係呢個地方 O K 喎。係。咁係大家都 O K 喎，咁我覺得就唔需要都兜，唔使還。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度係有一個唔一樣嘅地方嘅，即係同我頭先講嗰個例子。係啊，所以我會覺得，如果當大家都願意嘅話咧，呢個真係唔係一個奴性，係嗰種文化、嗰種工作環境，大家見到翻轉咯。就算係奴性重都冇所謂，唔係啦，需要因為俾人覺得你奴性重而介懷呢樣嘢。係啊，或者大家都唔會介懷。係，我諗我其中一個 point 嘅，今日想講呢樣嘢就係想大家，就算話人哋奴性重又好，你唔好抱住譬如攻擊人嘅心態話人哋，你可以係一個關心啊。或者除咗我觀察到你最近翻工可能好投入啊嗰啲咁樣嗰個方向啦，同埋就算你俾人話奴性重，都唔好太過即係有啲好差嘅感覺啊嗰啲咁樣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做到你頭先講嘅更加好啦，就係你自己定時定候都 review 下自己究竟喺個工作上面個滿足感啊嗰個程度啦。當然滿足感太低，就唔係話就轉工定點樣啦，即係可能都有其他嘢影響啦。但係即係講另一個 topic 啦。但係我覺得即係都可以 review 下自己嗰個心態嘅啫。時刻保持清醒。因為咧頭先你咁講話，我諗緊啊，你咪見我病我都翻工嘅，跟住可能你會下一句就你個奴性太強咁樣喎。跟住以頭先嗰個討論就係其實我咪要去再 review 下其實我咁做。其實我本身就我認真，我覺得冇乜嘢嘅。我講我翻到度咪 O K 咯。可能你就會即刻講 comment 話呢啲咪叫奴性重咯咁樣。咁你咁係嘅，有陣時我會咁樣就 review 嘅，係啦。又或者頭先你再講就係話其實如果大家都 share 嗰個諗法就其實打少少病都可以翻工。如果有咁嘅工作環境咧，可能我就唔會話太介意，即係唔會有呢種反思咁樣咯。唉，不過你唔係嘅，你點解你係真係有嘢做？你喂冇得講啊！真係冇得講啊！以前我認識嘅你同你一齊做嘢嘅時候，你每日都有嘢做嘅。邊個教用 TV 話係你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冇嘢冇時間係冇嘢做嘅時候，所以對你嚟講，你病都係因為你我自己覺得你因為想做好件事，你又唔係好嚴重，所以你翻嚟。係。我都見過你真係早退嘅。真係嘔到9彩，你都翻咗嚟，然後你都有早退嘅。我呢度幫你澄清一下。幫炒我哋嗰行咧，唔會有做得完嘅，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就唔會有做得完，但係做得好定唔好嘅啫。係。所以咧，再下一個翻工藝術就係你有陣時真係要，又唔好話佢狠心啦。問心，即係你要有良心。係啊，你要做到9點10點鐘有嘢，仲有得做，跟住但係你可以5點3走，亦都係 OK， 完成到你嘅任務嘅喎。呢啲位係好難拿捏㗎，係啊，所以大家翻。所以我會揀嘅就係我寧願5點3走，但係有時我翻到去有啲嘢繼續做嘅，我咪做。但起碼嗰個地方唔係 office，我會覺得好似有得揀。
又或者可以可以真係可以同屋企人食個飯，係啦係啦，你先再揀做係啦係啦，咁樣都咁 OK 啊樣咯。。如果唔係，有時真係見到已經翻到屋企啲仔女瞓覺啊食啊咁。係啊，即係例如嗰個行業就冇辦法，有啲行業真係夜啲收工。又收10點。但係如果有啲你有能力早啲，即係準時收工，可以有其他時間享受。我唔想我因為要處理某啲人嘅情況，然後令到我屋企人要揾我嘅朋友去處理佢哋嘅情況。就係咁噶我啦。唔想咁樣啊！明明有啲嘢我哋啱啱嗰堂講完，但係自己又做唔到，又唔係咁 OK。好嘅，人嘅社群入邊，人哋都互相協助嘅。即係我再宏觀啲咁諗，我翻到嚟，我唔想煮飯，我買飯都係買緊人哋啲勞力嘅。咁啊係，我咁諗啊，係啊。所以你最正面啲咁睇，即係我俾錢佢，等佢放假可以同屋企人玩得開心啲。係。冇錯。唉，好，好啊，喂，咁大家聽咁耐咧，其實我諗都係講一啲同返工有關一啲價值。咁總結一下咧，就係工作咧俾到你有冇一種即係你覺得自在或者開心嘅感覺，我覺得都幾關鍵。就算你做開心緊嘅時候，應該都唔會即係俾人話勞性，可能你都唔會覺得太過介意。咁我諗呢個都好值得去揾。咁同埋都小心啦，原來世界係會不斷咁樣做一啲嘢去訓練緊你成為一個腦啦。咁你有冇時刻嘅警醒同埋提醒自己咧？咁啊，或者可能好似頭先我成日病嘅，咁有人會即係會令到我自己會反省一下我係咪勞性太重咧？呢啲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反思俾自己嘅。咁我諗 keep 住咁樣幫自己去檢視自己工作或者自己狀態咧，都有助你 keep 唔 keep 到一份工做耐啲啦，或者你真係揾到一份啱你嘅工咁樣。雖然今日本身唔係講話點揀工嘅，但係講話同呢個如何選擇一份良好嘅即係或者心儀職業都有關咁。直線有關係㗎嘛？關事係關關事。先入到去先知。係啊。咁樣咯，所以就我諗大家如果喺啲工作上啊，或者你聽啲勞性有啲咩想同我哋再傾咧，可以同我哋即係分享下啦。我發覺comment 喺 YouTube 留啦，喺 YouTube 度留會我哋會睇得快啲咁樣。咁啊都歡迎你哋喺我哋 YouTube 度留言同埋講下你嘅睇法啦。咁我哋今日講咗咁多先啦，咁咧歡迎你就留言啦。好啦，我哋講咗咁多先，好，拜拜。喂，咩啊？講嗰句啊！好，長話長説，好啊，食機啊，拜拜啊，拜拜啊！你講多次。長話長説。下一句咧？咁我咪講晒咯，由頭到尾講晒。足色狗頭。好，拜拜。拜拜。頭先佢有錄㗎，我睇咗。一錄嘅時候係錄咗20幾分鐘，呢個嘢擺喺我面前